以前做嘢嗰陣時咧，喺北斗涌打邊爐就真係代表自己個月好有錢，喺北斗涌都好出名，係食靚嘢、高級嘢。真係好耐冇嚟北斗涌食嘢，趁天氣凍凍地就嚟呢度打邊爐。估唔到俾我發現咗，佢而家最近有個套餐，我都係上網睇嘅咋，380蚊呢個，380蚊一位可以食到我台上面咁多嘢。不過係1至4，禮拜5、6日幾錢話，老婆？禮拜5、6日加30蚊啫都係，但係一個人喎，即係仲要食咁靚嘅牛，有個海鮮，仲有刺身，我覺得可以嚟多啲咯，唔使1年嚟1、2次，真係好正。咁我而家即刻打邊爐先，同埋呢度嘅沙爹湯底都好正㗎。佢牛咧唔係薄切，佢有少少咬口，比較厚身少少。但係你見到佢嘅質素咧，啲雪花咁靚咧，所以就算厚少少都唔係問題。特別提下呢度嘅 XO 醬，中意食嘅就攞嚿牛肉包住啲 XO 醬一齊食，好好味嘅。套餐有菜同埋自己手打嘅丸。海鮮方面，我就中意佢哋現場湯嘅龍躉片。沙爹龍躉斑塊，雖然個沙爹汁會少少遮咗個魚味，但係因為龍躉佢嘅肉比較紮實，所以食落去都成個感覺都好好。特別一提，呢度嘅水餃、韭菜餃全部都係自己包，用足料，非常好食。頭先見嗰啲海鮮都係佢自己有個海鮮櫃，所以都保證新鮮。最後食埋個生麵，滿足晒。勁多人食飽飽啦，而家返去，希望大家中意我。拜拜拜拜拜拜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，趁而家凍凍地可以嚟打邊爐。拜拜。